嗱，雷克薩斯呢而家冇咩人買啦，上半年咧就賣咗7萬幾台嘅啫，跌咗20%幾啊。咁啊6月仲慘，得翻嗰1萬台嘅銷量啊，暴跌咗40%。咁原因其實好簡單嘅，就係因為啲客戶咧唔認可新嘅呢個 ES 啊。之前嘅雷克薩斯咧絕大多數嘅銷量都係靠呢個 ES 一款車嚟撐起身嘅啫。咁 ES 嘅銷量入邊咧賣得最多嘅就係大家話肉到阿媽都唔認得嘅 ES200啦。但係肉還肉，佢平啊嘛，而且個外形啊內飾咧都非常之有豪華感嘅。但係問題就係新嘅 ES 個樣咧，同以前係完全唔撚同咗嚇。你話佢醜，我覺得又未至於，但係確實咧就冇咗嗰隻味道啦。咁如果我係雷克薩斯嘅高層，我咧一定會懸崖勒馬啦，直接停咗呢台新款嘅進口嚇。咁唔啱中國市場嘅咧，唔好浪費表情。咁其實你同台舊款加呢套咁嘅2.0嘅混合動力咧，就已經 OK 啦。賣翻而家 ES200嘅價，你信唔信個銷量馬上起一個揼啊嗱？咁因為本身呢套咁嘅2.0混合動力嘅成本咧就唔高嘅。你睇下呢個凱美瑞、雙擎同埋呢個智級賣街就係爭個1萬蚊嘅啫，咁成本啊爭幾千啊，個行情隨便做一個小嘅調整咧就可以 cover 到噶啦。呢啲一家便宜兩家著嘅事情，何樂而不為呢？